琴晚阿肥婆做下直播，阿孫伯又話要生，又話要死啦，又係咁樣啦，又話嗰兩個女唔好啦，但係佢話有一個女阿霞係好好喎，但係佢成日俾嗰兩個女恰喎。個肥婆又話自己都係喎，話啲家姐全部恰佢喎，所以佢係咩個阿爸咁錫佢喎。呢條友真係影衰佢老豆，又喺度講自己啲家姐。阿肥婆而家好精啊！有咩風吹草動咧，唔知邊個教佢咧，可以即刻靜音咗自己把聲，等出邊啲人聽唔到。如果唔係佢平時要落播嘅話咧，就會即刻 cut 咗嗰個直播噶嘛。你哋唔好以為佢唔緊張個直播啊，佢靠呢度搵食嘅，所以佢好緊張嗰啲盈利嘅。阿傻仔平好似呢幾日冇課金俾佢喎，自從個鹹蟲俾人拉過之後。琴晚啊，做下直播嗰陣，河馬可伯4.0關注咗嘅 David 啊，咁啱跑步就撞到佢喎，跟住阿肥婆即刻落播啦。阿肥婆啊發晒癲啊，又恐嚇人哋啊，好似啊聽到啊鹹蟲話要淋人哋強乜喎，咩水喎，但係收音嗰度收得唔清。河馬亦都係啦，不停咁恐嚇啦，話有啲夠膽再跟嚟嘅話，你後果自負啊！有咩後果咧？咁係任何人都要後果自負噶啦，唔通你幫佢負啊？河馬喺佢自己葉小姐個頻道啊，播咗3條短片啊，就係影低阿 David 啊，佢同阿 David 爭執嘅片段啦。但係佢好醒啊，當中阿鹹蟲喺度想插水，鹹蟲講到明啊，你行埋嚟啊！哎呀死啦！我暈啦，就暈啦，跟住扮到腳震震啦，喺度表演去插水，俾人影咗。但係肥婆係將佢剪走咗嘅，冇 upload 到上網嘅。跟住仲有一段咧，就鹹蟲話要淋人哋強咩水嗰陣咧，亦都係俾佢 cut 咗嘅。呢個肥婆好精啊！而家將啲罪證咧就會自己 cut 走咗嘅。好，而家俾大家睇下嗰條短片。你同你打個招呼，我哋可伯群組4.0係嚟同你打個招呼嘅。好，得啦，我哋行。冇問題。有嘅，我哋行。得啦，我影咗啦，我而家好清楚啦。冇問題。你影完未咧？阿靚仔，你影完未啊？冇問題。靚仔，你影夠未？冇問題。嗱，我專程就呢個青衣跑過嚟啊。係咯，你跟蹤我哋啊嘛！冇人跟蹤你啊，我行街嘅你專程喺青田跑過嚟跟住我哋到呢度啊嘛！係啊，你自己親口承認嘅，我錄低咗啦。得啦，我哋有人嚟咗我錄低咗啦。你親口承認噶，唔該晒。仲跟住嚟噶，佢頭先否認跟蹤我哋。我哋有人啊！而家嚟到呢頭都仲仍然跟住我哋。得啦，有人喺度等緊我哋。你係咪跟蹤？大家評理，大家講。喂，過晒鐘啦！條仆街！聽我講，我等緊我哋上樓度跟。得噶嘛？有時我哋上樓，佢唔再上跟噶啦，唔等噶啦佢。約咗人啊嘛，我哋。打唔打嘅好，個人驚聽講你。人去報警咯。仲跟住嚟㗎嚇，呢啲就係證據啊嚇！一陣你冇得抵賴啊嚇！仲跟住我，仲跟蹤我，嗰條撲街，嗰條廢柴，呢個社會毒瘤仲跟住我。保安問下佢啊，食 Q，問下佢咩事要跟蹤人？跟蹤我哋騷擾我哋啊！騷擾我哋啊！我俾上場嗰邊睇㗎。係好㗎，好嘅，好嘅，好嘅。啊！呢條撲街啊，跟蹤我哋幾條街，依家仲否認唔係跟蹤，一陣我報警㗎。
我哋行佢哋嗰啲大型商場嘅唔敢嚟㗎啦。我哋有保安嘅，問嗰啲有10幾個保安㗎嘛。跟住嗰次你上堂嗰度，嗰啲保安一佢走㗎啦。嗱，仲唔跟到呢度嚟？有嘅，你唔得戚㗎啦，好㗎啦。聽我講噴詞啊！呢啲係證據，一定影低佢係啦，用佢跟咁耐得啦，得啦，夠㗎啦。一個快啲又快。嗱，你唔好亂嚟，你唔好。你冇再跟我！你唔好亂嚟，你唔好亂嚟。聽唔聽到啊？你唔好亂嚟。唔好再跟我啊！警告你啊！喂，你冷靜啲。後果自負，聽唔聽到？而家係咪恐嚇我？而家你係唔係恐嚇我？而家你係唔係恐嚇我？跟蹤我！你而家係唔係恐嚇我？我已經拍咗片。你而家係唔係恐嚇聽唔我？聽到？你而家係咪恐嚇我？後果自負嚇！你再跟嚟，你而家係咪恐嚇我？你而家後果自負。我哋有罪。你跟蹤我，你咩目你的啊？而家刑事恐嚇構成你咩目的啊？咗。你刑事係咪要報恐嚇。警啊？而家你就流浪。係咪要報警？你刑事恐嚇而家你。我警告你，冇再跟蹤我，你而家冇再跟蹤刑事恐嚇我，我哋。冇再跟打 cut 住我低。條片，佢刑事恐嚇冇我。再跟蹤我，你聽唔聽到？刑事恐嚇我。我警告你，冇再刑跟蹤我。我冇跟蹤你警。告你，冇再跟蹤我。我冇跟蹤你。呢度街警告咗你好多次任何人都可以喺度行嘅。警告咗你好多次。人喺度，喂，我哋播曬鐘啦，約咗人啦。任何人都可以喺度行嘅，我冇騷擾過你，我喺度行街。我哋行埋去。你唔好恐嚇我。你哋啱啱講嘅嘢，我已經聽低咗。我有糖水，我而家食糖水啊！冇問題。聽到晒啦。你再跟住後果自負。你係咪講後果自負？你再跟住我，你後果自負。嗱，聽到啦，聽得好清係楚啦啊。，你再跟住我。你日日騷擾我，搞我，兇你個臭街！你唔好行埋嚟啊！你唔好行埋嚟啊！我好驚啊！而家你繼你唔好行續埋嚟跟我，你後啊！果自負。嗱，我而家感到非常之驚慌、驚訝嘅。使唔使報警啊？我有心臟病。你使唔使報警啊？我就嚟跌啦，嚇老婆，我就嚟跌㗎啦。我帶你警局啊，嚟啊！嗱，我一跌低你報警，我帶你警局。我跌㗎啦，我就嚟跌啦，我頂唔住啦，我有心臟病啊！我冇掂過你㗎，呢度保持咗合理距離㗎。我好驚你跟住我啊！嚇，我都心臟。大網紅啊，把聲真係好煩啊，有尖啊，睇下佢個頭大身細咁，好古怪喎個人，好似。好，同大家傾到呢度，如果可以嘅話，請訂閱我，同埋 like 同埋 share，拜拜。